香港一個快到令人唞唔到氣嘅城市，每日都好似比緊賽咁，重複住每個動作，趕地鐵，趕功課，趕住賺錢，好似停低一秒就冇晒時間。我望住身邊啲人，大家都係咁急咁忙。喺咁樣嘅壓力之下，我哋又係咪真係幸福呢？定係我哋只係畀壓力慢慢侵蝕緊？壓力喺香港好似空氣咁，無處不在。佢無聲無息咁樣滲入我哋嘅生活，每一頁書，每一個考試，都係一種重量壓住我嘅膊頭。學生怕考試，成年人怕失業，呢種恐懼日日都喺度提醒我，唔可以鬆懈。個個都話我撐得住，但係佢哋個心越嚟越沉重。我記得有一晚凌晨3點，我仲喺度溫緊書，隻眼乾到痛，呼吸都變得好急促，心跳快到好似就係要爆咁，好似隨時都會崩潰。超過60%嘅學生曾經感受到嚴重嘅焦慮。呢個數字入面感受到嚴重焦慮嘅，可能係我哋身邊嘅朋友，甚至係我哋自己。我哋係咪已經習慣咗壓力呢？有一日我停低咗喺公園，望住個天，見到啲雀仔喺我面前飛過，嗰一刻我都好想好似你咁自由自在，身邊又有同伴。我問我自己，我仲好嗎？之後我先發現，冇人可以自己一個面對咁龐大嘅壓力。所以呢個時候，家人朋友嘅互相關心同相處就顯得特別重要。因為生命唔只係為咗生存，最重要嘅係感受呢個世界。雖然壓力唔會一夜之間消失晒，但係我哋都可以選擇停一停，深呼吸，揾返屬於自己嘅步伐。因為生命唔只係追趕，而係欣賞沿途嘅風景。